呢個咧跟阿 Kenneth 團隊。慢啲架車開慢啲。啊！呢個係呢條路嚇幾窄，咁咧阿浩林咧就早輪咧用佢條皮帶嚟同我度路，咁咧就終於咧期待咗2年啦，成隊義工隊，呢個義工係祝福天使長入嚟呢個農莊，啊唔好話講曬嚇，嗱我嘅腳已經好，停一停先。呢棵咧係有機嘅芫茜，大家數來望望，見唔見到啊？見過未啊？有花㗎喎，我65歲㗎啦，我。高少少個頭，扎落自己隻腳度。哇！就嚟掹到呢棵草咯，哇！掹到啦，好叻喎！好咧。去淋水得啦。